有冇搞錯？你嗰日同你講兜口兜面講埋點樣做，5萬蚊一個月，你自己講，你自己話你嘅定期8月開嘅有200萬喺嗰度，200萬點解俾唔到咧？我唔係一次過要你俾。今日咧就決定咗我冇得續約噶啦，咁樣咧而家咧我幫你哋交出最多交出啦，你出街就出咗屎橋啦，唔係屎橋，講先，你快啲揾份嘢做啦，我之前講我冇啦，快啲揾份，你應該嚟嘅我好確嘅，連高中畢業學歷都冇，我記得45歲出去做 sales 都唔使我冇，你兩公婆都唔做嘢，點養你咧？而家個屋契就係我手，我掟咗啲人我，你吹啊！晚晚都喊我而家啲基金，我今日得到咁嘅報啦，先生做咗啲咩？好做錯嘅，我覺得佢就蒙啊，俾個大仔糊塗咗佢。心如刀，可情如潮水，他微笑着說別離你，卻選擇原